Hello，大家好，我係 Owen。咁我想藉住呢段片同大家分享下 Sport and Mind Trainer 課程嘅簡介同埋發展。咁我呢度亦都會有 PowerPoint 喺度㗎，咁大家都可以喺網站下載呢個 PowerPoint，然後有興趣可以繼續聽我呢個影片去講解下 Sport and Mind Trainer 或者 Training 啦，係啦，個課程係做啲乜嘢，或者對大家嘅工作有啲咩幫助，係啦。咁我都跟住個 PowerPoint 去講啦。咁啊 Sport and Mind 嘅背景，即係呢個課程係點樣誕生嘅？咁我自己本人就係讀運動心理學嘅，我就觀察到香港個精神健康個情況一直都比較嚴重啊，我會認為啦，即係越嚟越惡劣啦。可能係壓力因素啦、焦慮啦等等嘅情況啦，係啦，工作壓力啦。咁究竟香港個精神健康方面個支援足唔足夠咧？係啦，咁我哋希望喺運動心理呢個範疇、呢個課程度提供到精神健康呢一個支援嘅，係啦，都希望幫到大家，喺精神方面呢個範疇方面，譬如減到壓力啊，甚至可以幫到大家做運動嘅時候咧，更有規律啦，更可以 support 到大家去 keep 住做運動啦，係咪？因為做運動始終同大家健康都好有關係啊嘛。咁但係運動心理學有個誤解嘅就係佢可能會好多人都認為運動心理學同運動員好有關係。咁其實唔係淨係運動員嘅，運動心理學我會再細分3個範疇嘅。第一個範疇當然啦，即係運動心理學啦，運動啦，即係譬如係競爭性嘅，即係踢波啊、籃球啊，你要贏對方嘅，係啦。咁除咗身體上嘅強壯啦，即係身體上嘅能力啦、技巧啦，咁甚至我哋牽涉咗就係心理嘅技巧，點樣可以幫助運動員喺運動場上面發揮到自己應有嘅水準咧？咁我哋呢個範疇屬於運動心理學。另一個範疇咧，其實係叫健身心理學，係啦，健身 exercise。咁啊，聽到個名咧，其實咧都同我哋譬如疾病咧可能有關係，係啦，即係譬如你可能膝頭哥受傷，你會去睇物理治療師或者醫生，然後你會有相應嘅藥啦，或者運動你需要去做啦。咁究竟你可唔可以持續去做嗰個運動咧？係啦，咁呢一點其實已經係唔容易噶啦，係咪？即係你收到 order，你要每一日去做，譬如做20下嘅掌上壓咁樣，係啦，你已經有個配方啦，係咪？呢個配方話俾你知，你點樣可以幫助你嘅身體噶啦，有晒答案噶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個病人可唔可以持續去做呢一樣嘢啦？係啦，甚至佢究竟佢做嘅過程究竟係咪標準啦？可唔可以佢自己願唔願意去做啦？甚至做完之後其實有冇反效果嘅咧？對於佢嚟講係啦，因為我哋知道情緒對我哋嘅身體都係有影響噶嘛，係咪？咁呢個屬於健康心理學，係啦。第3個範疇其實係表現心理學，係啦 ，performance 有關嘅。係啦，你可以想象得到就係音樂家、演奏家、電競選手，係啦，佢哋嘅活動都唔係碰撞性嘅，但係其實佢哋都牽涉咗，譬如喺舞台上面啦，記唔記得歌詞啦，係啦，有冇所謂發台瘟啦，發唔發揮到應有嘅水準啦？咁呢啲其實都有機會話因為個表演者緊張而發揮唔到噶嘛。咁亦都係牽涉咗表現心理學啦，點樣可以幫到佢喺個舞台上面發揮到應有水準咧？係啦，咁所以細分其實係有3個範疇嘅，但係我哋統稱都係叫運動心理學，係啦。咁啊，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希望呢個課程可以填補到香港甚至亞洲精神健康方面個支援啦，係啦。雖然啱啱咁講都係我哋聽落好似運動心理學，同健康好似冇乜關係喎，但係其實裏面都係有健康嘅健身心理學，係啦，都係同健康好有關係嘅。咁好多研究都已經即
證實咗呢一方面嘅啦，即係已經做咗好多研究啦，係啦，都唔係淨係我自己去講噶啦。係啦，咁點解我哋叫 Sport and Mind 咧？呢度講少少啦，我哋都明白嘅係啦。點解香港個精神健康個支援可能喺大家個心目中都唔係好足夠咧？仍然見到好多人有情緒病啊、自殺情況等等咧，係啦，有一個原因，其中一個原因係我咁認為啦，即係透過研究係啦，就係同我哋嘅大家覺得精神健康呢樣嘢好避忌嘅，即係係個污名嚟嘅，即係大家講親呢一樣嘢咧，都好似唔係咁老禮啊，即係啦，即係有個傳統嘅思想影響咗我哋呢一方面，即係佢唔係外國人咁樣冇所謂啦，我哋照講呢個 topic 啦咁樣。但係香港好似始終都會有呢一個避忌出現嘅，可能越嚟越好啦，但係都比外國未到咁理想嘅狀況，即係都有少少避忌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個課程名啦，甚至大家用嘅 title 咧，我哋希望都唔牽涉咗 psychology 啊、mental 啊呢啲字眼。咁我哋用 sport and mind 係啦。咁所以大家唔好誤會，就係即係 sport 就一定係運動啊。啱啱都解釋咗，就係運動心理學牽涉咗包括咗健身心理學同健康疾病有關嘅，係咪？咁所以 sport and mind 即係比較你可以 sporty 啲啦，個感覺上係啦。係啦，咁我哋呢個課程其實除咗理論啦，少許理論啦，係啦，咁我哋有好多 practical 嘅東西，即係譬如我哋上堂當然會講，點都會講解少少理論嘅嘢嘅，即係呢個技巧用嚟做乜嘢，或者近年點樣應用，咁然後我哋都會有啲 practical，即係譬如大家一定要喐動啊，係啦，我嘅課堂咧，我只中意咧就係透過喐動，透過活動去話俾大家知嗰個技巧係點樣應用嘅，係啦，點樣影響到大家。咁令大家個印象深刻啲，咁所以呢個位我哋都花咗啲心思，點樣 creative 話俾大家知，有啲活動其實可以應用得到喎。咁甚至你可以學咗我哋呢啲活動咧，喺出邊應用，係啦。咁我哋都試過，我都教咗過百人㗎啦，即係唔係成個課程咁教啦，但係裏邊嘅內容啊，我哋咁樣揣摩啊，我哋去教授啊，都超過百人㗎啦。咁大部分嘅學員咧，基本上所有學員咧都好中意practical 嗰部分嘅，係啊，即係實踐嗰部分係啦。theory 嗰部分有機會瞓着啦。咁但係大家都明白要有呢一部分嘅係啦。好係啦，咁啊同大家講少少 sport and mind 完成咗之後。係啦，我冇講咁多 details 嘅，大家係啦。咁但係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大家可以點樣用喺個工作上面咧？係啦，目前咧就未有 sport and mind 呢個角色嘅，但係我哋覺得都係好有潛力嘅，因為我哋參照咗唔同國家啦，譬如喺英國有個角色叫做player care 係啦。佢係出現喺邊度咧？喺英超啦，係咧英冠啦，甚至好低組別嘅聯賽咧，你都會留意得到有呢個角色嘅。佢同 sports psychologist 即係運動心理學家有好相似嘅，係啦，即係好似香港嘅 social worker 同埋 welfare worker，佢哋都好相似，做嘅嘢都可能好相同，係啦，可能係一個有牌，一個冇牌，係啦。咁喺英國嗰個情況都係差不多嘅。咁啊 player care 咧，其實佢嘅工作都係幫運動員提供一啲 support 啦，係啦，日常生活嘅 support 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參照咗 player care 啊，甚至其他角色啦，喺外國嘅角色啦，咁我哋係 sport and mind 呢個角色咧，係分咗兩部分嘅，簡單分咗兩部分，咁所以俾大家知道，喂，究竟讀完呢個可以喺工作上面點樣應用咧？大家都可以去解釋俾人哋知嘅。其實你學完之後，你可以點樣用呢一嚿嘢？嗱，第一部分咧就係佔70%嘅，我會認為係啦，係日常支援嘅。係啦，即係一啲實質上你要做嘅嘢啦，比較多啲嘅係要，係特別喺香港亞洲地區。第一樣咧，例如啦，係啦，運動員去到一個球隊、一個球會，佢需要適應噶嘛，係咪？佢未必係一個全職嘅運動員，佢可能讀緊書，甚至係可能係一個家庭嘅支柱，係啦。
咁所以我哋有個責任咧，就係 Sport and Mind 嘅責任就係話俾佢知，我哋有啲咩提供俾佢哋啦，有啲咩 support 啦，點樣可以幫助佢，包括譬如佢嘅住宿啦，住邊度咧？佢嘅交通咧，即係佢去運動場啊，去球會啊，同佢屋企之間嘅距離遠唔遠嘅咧？咁呢個都可能有影響喎，影響佢生活嘅喎。咁第三樣就係個學業啊嘛，係咪？佢可能係一個學生，佢哋可唔可以兼顧到學業之餘，又兼顧到個訓練同埋比賽咧？即係好多方面嘅呢度係啦，又可唔可以兼顧到同屋企人之間嘅關係咧？係啦，咁好多方面嘅呢樣嘢。咁有啲似係咪有啲似 welfare worker 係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傾向喺個運動方面，我哋可以點樣喺運動嘅角度幫呢個運動員啦，或者運動愛好者啦，或者甚至幫教練啦，係啦，點樣去平衡各方面咧？係啦，咁可能有時個運動員佢係想完全投入晒喺運動方面嘅，係啦，咁究竟周邊嘅人支唔支持啦，或者佢又可唔可以接受到啦個運動員？咁呢樣嘢我哋要進行好多協調嘅，係啦，我哋甚至未必同運動員直接溝通，我哋可能要同第三者去溝通，譬如佢哋嘅家長啦、佢哋嘅教練啦，咁你可以諗到嘅就係好多唔同嘅 dynamics 嘅關係，好多唔同嘅。咁第二樣咧就係我哋覺得佔3成嘅啫，係啦，都要做嘅，因為我哋嘅角色有少少似 sports psychologist， 即係我哋都學咗好多，我哋都要學心理技巧啦，係啦，啲 sports science 運動科學嘅東西啦。咁然後我哋點樣可以直接幫運動員甚至運動愛好者、健身者，佢可以用喺佢同運動有關嘅事情上面咧，係啦，譬如 self-talk 啦、自我對話啦、image 啦、意象啦、goal setting 啦，好多唔同種類嘅技巧。係啦，咁我哋喺課堂上面都會講嘅，係啦，我哋講唔晒嘅，係啦，要需要大家去 further 去 study 自己有興趣嘅技巧，即係譬如有啲同學仔佢對自我對話係好有興趣嘅，呢個範疇其實好大嘅，係啦，有啲咩 type 嘅自我對話咧，係啦，咩 type 可以幫助到乜嘢嘅運動員咧？哇，呢個你要靠大家去做好多研究，係啦，包括 image 都係，意象都係，係啦。咁亦都因應我嘅背景啦，係咪？同埋我哋團隊嘅背景啦，譬如都係 base on唔同學院嘅一啲教育嘅，係啦，因為每間學院咧，我哋嘅課程都唔一樣嘅，係啦，有啲學院我哋會着重比較多啲喺 exercise 嘅 psychology 啦，係啦，或者我間學校會教埋呢個 psychology of injury and rehabilitation 啦，即係同受傷康復有關嘅一啲心理學技巧，係啦，咁有啲學校係未必會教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嘅課程大多數的確係好 depends on 我哋嗰個強項喺邊度嘅，係啦，就算你去到學校都係咁樣嘅，係啦，個老師都係會講佢自己專長嘅範疇嘅研究，係啦，同埋佢相關同佢範疇相關嘅研究，係啦，未必相關佢未必相關，同埋佢唔擅長咧佢有機會會避開嘅，係咪？咁所以因為佢課程係佢哋設計㗎嘛，係啦，咁所以就仲有一樣咧，就係我哋比較着重，就係有3個 step 去幫大家嘅，係啦。第一個 step 咧就係要做 assessment 啦，評估，係啦，因為我哋覺得如果你唔做評估，直接提供介入，當然你可以有你嘅原因啦，係啦，咁但係每一個原因都唔一樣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希望有評估係因為每一個人咧都唔一樣，我哋希望透過評估有啲數據，同埋透過自己嘅對運動員啦或者嗰位 client 嘅認識，係啦，而作出最有效嘅介入技巧，係啦，總之有評估啦，然後我哋透過評估得到啲資訊，係咪越多越好？咁然後去進行介入啦，然後最後我哋可以分析啦，即係分析佢有冇進步啦，有冇退步啊，定係有其他嘅情況出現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留意到3個 step， 係啦。咁我其中一篇學術嘅文章咧，都係用呢個形式去做嘅，係啦，即係咁大家都可以去參考。咁我當然亦都會教大家去點樣去應用啦，係啦。
要求方面啦，讀 Sport and Mind 嘅要求咧就唔高嘅，咁只要你對運動心理有興趣咧就完美㗎啦，係啦。因為我哋呢個課程唔係話要大家成為幫唔到大家直接成為 sport psychologist， 但係 sport and mind 嘅作用咧，我哋希望 practical 啲係啦，但係亦都保留一啲專業嘅，即係我哋同大家講，因為大家都要有可以做到 assessment 評估介入同埋分析。咁呢個部分已經有少少似 sport psychologist 啦，係啦。係啦，咁除此之外，我哋嘅課程我冇講太多裏邊個單元做啲乜嘢啦，係因為我覺得大家睇 PowerPoint 都可以噶啦，係啦。除此之外，我哋有啲工具啦，係啦，始終精神健康啊、運動心理啊，即係同心理有關嘅嘢，大家都覺得好似好抽象，咁所以我自己都比較中意咧去開發一啲產品出嚟嘅，係啦 ，physical 嘅產品係啦。咁其中一樣我哋有嘅產品咧，其實係一啲卡啦。係啦，一啲卡，咁呢啲卡其實可以幫大家去應用唔同嘅技巧喺唔同人身上，係啦，因為有啲卡你可以睇到啲卡嘅作用係啲乜嘢，同埋你可以譬如我哋有啲，譬如你可以去組合一啲我哋呢副卡其實有兩方面嘅，係啦，一方面咧就係有啲技巧話俾大家知啊，運動心理有啲咩技巧咁樣啦，係啦，做啲乜嘢啦，係啦。咁第二咧就係有啲卡咧係問題嚟嘅，係啦，你可以用呢啲卡去引發同學仔個 client 嘅一啲諗法，即係譬如有啲問題就問啊，你過往有冇試過乜嘢嘅即係挫敗啊，然後你點樣面對啊？有時透過啲問題咧，可以令到個受眾啦，或者嗰個 client 咧，去思考多啲，係啦，而唔係你直接俾答案佢，係啦。咁我往往呢個係最理想嘅做法嚟嘅，係啦。咁所以你透過呢啲卡其實可以玩好多唔同嘅活動嘅，係啦，甚至可以幫自己去組合唔同嘅技巧，然後幫唔同嘅客人，係啦。咁我哋喺呢個課程裏邊都會教大家去玩呢一副卡牌嘅，係啊，咁呢副卡牌其實係我設計嘅，係啦，我哋團隊一齊設計咁樣啦，係啦，咁希望有啲實物揸喺手咧，同埋可以提到大家有啲咩技巧，學咗啲乜嘢咧，咁啊大家自由組合咁樣啦，係啦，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呢個其中一樣咯，係啊，咁我哋遲啲會有一啲程式方面嘅工具啦，或者實物電子但係實物嘅工具係啦，可以幫到大家自己應用又好啦，係啦，甚至應用喺嗰個 client 身上都好嘅，係咪？總之有實物就比較好啲噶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因為呢段片我就唔係好 formal 咁樣去解釋 Sport and Mind Trainer 做啲乜嘢，或者對大家有啲咩幫助嘅。咁我都係好 feel free 咁同大家去講，亦都唔係同大家講哇呢個課程係最好嘅啦，係啦。咁你可以留意得到香港都有其他運動心理嘅課程啦，係啦，我亦都唔介意喺呢度講嘅，係啦，佢哋有佢嘅好處，我哋亦都有我哋嘅好處，咁所以你要揀合適你嘅一個方法，係啦，我哋未必係最好，甚至如果你真係有啲同學仔問我，讀呢個課程好啊，定係讀大學嘅課程好咧，係啦，咁我覺得我會回答就係視乎佢想做啲乜嘢，係啦。如果佢想做一個註冊嘅運動心理學家，係啦，即係有一個機構去監督嘅，有個註冊嘅 number 嘅，我會建議直接去大學啦，係啦。不過你可以留意得到就係要成為註冊嘅運動心理學家咧，要大概花7至8年，即係你讀咗個 bachelor 個學士同埋碩士，然後都未完喎，即係而家嗰個先開始喎。你要去做實習，即係你揾你嘅督導啦，係啦，你去實習，然後你又要考試，又要有少少唔知係咪辯論啊？如果英國嘅話，最後先成為一個註冊嘅運動心理學家，係啦。工作咧都有嘅，不過大多數都係喺外國嘅，係啦。咁所以大家要
睇多啲相關嘅資訊，有啲乜嘢適合你啦。咁但係 Sport and Mind 我哋嘅呢個課程相對就直接拎走一啲 practical 嘅嘢，然後可能啦直接喺香港咧有一個咁嘅 title 可以用得到，甚至你可以有呢一個能力啦，係啦，附加喺你嘅本身嘅工作上面，係啦。咁所以係視乎你要啲乜嘢，係啦。嗱，呢同埋呢個課程就唔係貴嘅，係啦。我哋定呢個價位咧，其實都係我就咁睇咧。嗱，Sport and Mind 嘅課程啦，係啦，2000幾蚊。你話貴唔貴？我覺得有時即係你可以參照其他唔同嘅課程嘅，係啦。同埋我哋嘅團隊啊，包括我啦，係啦，包括我哋有啲導師係喺美國啦。日本啦，佢哋都係出過文章啊嘅導師嚟嘅，係啦，咁啊亦都出過一啲即係 Q1、Q2 啦，即係比較 top 嘅文章啦，係啦，即係有人去引用嘅啦文章啦，係啦，咁所以我哋比較着重係運動科學，我哋嘗試去做多啲研究，話俾大家知點樣去應用喺真實嘅生活上面啦，係啦。當然你留意得到就係有啲導師佢好似好即係好大家都好欣賞佢嘅，但係佢未必有一啲研究。咁你視乎你要啲乜嘢啦，係啦。你覺得佢可能真係教到你嘢嘅，咁你就你可以選擇佢哋，係啦。咁但係我哋有時都未必講到答案俾你知，特別係我自己咧，我都唔係好中意話俾你知啊100% 或者90% 你係可以work 㗎咁樣，係啦，因為始終人係好複雜嘅，我都好難同你講係咪真係 work， 但係透過研究，我哋嘗試收窄個範圍，收窄個範圍啦，係啦，因為我哋做研究都唔係完美嘅，係啦，即係只係話俾大家知我哋即將接近個真相係啦，但係其實最終我哋都揾唔到個真相嘅係啦，因為隨住時間去變啦，亦都有唔同因素會改變㗎啦。咁所以我自己比較中意咧，就係話俾大家知有呢啲研究喺咩情況底下可以幫到嗰位運動員或者個客人係啦，但係係咪絕對正確咧？係啦，有待商榷咯，有待大家去再發掘、再研究唔同嘅範疇題目。係啦，咁所以我呢個咁都比較長啲嘅一個講解咧，希望幫到大家了解 Sport and Mind 課程一啲簡介啦，做啲乜嘢啦，對大家嘅工作有冇影響啦，係啦，咁如果有問題咧，有疑問啦，都可以透過我嘅 IG 問我嘅。咁我哋其實呢一班咧。我哋唔係呢一班，我哋呢個課程啦，湊夠人我哋就開班啦。咁但係都係面授嘅，最理想都係面授，係啦。我有諗過網上嘅，但係未必做到個效果，因為啱啱我哋開頭好早講就係你要喺課堂度喐動去應用個技巧，然後有同學仔真係要有互動嘅，面對面嘅。係咯，會比較好啲嘅。喺網上，我哋帶唔到呢個效果俾大家，係啦。咁所以即使喺呢個網絡年代咁發達嘅情況咧，我亦都建議大家真係去上實體，係啦。網上唔係唔得嘅，即係只係大家個收穫會少啲。我做網上係冇問題嘅，係咪？但係我哋想個效果好啲，係啦。想你可以自用。覺得值嘅係啦，雖然個價錢絕對係唔貴，但係都想大家學以致用，可以應用到喺自己嘅生活度，甚至係其他人身上，得唔得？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有機會就再同大家去解釋。拜拜。